上次傾到咧話可以同高我一齊嘅時候咧，就係喺呼吸吸與呼中間嗰個空間，或者係喺呼之後等少少嘅空間嗰度咧，去揾到零點長嘅空間，即係乜都冇，亦係乜都有。我哋先唔好去研究點解係乜都冇乜都有先啦，諗到羅文就乜都拗。我哋先去知道呢一個概念同埋呢個練習咧，係令到我哋靜下來，而我哋好需要喺呢個煩囂嘅都市嘅生活裏邊咧，靜下來。咁但係我哋可能繼續要好似你睇下出邊喺度嗶嗶叭叭，我哋要工作，我哋要面對人，咁樣點樣可以好短時間之內揾到呢個好靜下來落嚟嘅感覺咧？就係靠呢個呼吸。好啦，咁我哋呼入去5下，停5下，呼出去5下，停5下，呼入去5下，停5下，呼出去5下，停5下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用5啦，但我希望我哋下次可以試下用6啦。